個咧就係我哋第一輪嘅食物啦。咦，有肉丸啦，有蝦啦，個蝦都幾生猛嘅，咁啊要等嘅咯。咁啊除咗呢個仲有瀨尿蝦嘅，我冇要瀨尿蝦。要瀨尿蝦嘅。係可以再要，放心。仲有蠔，咁啊呢10蚊，呢個13啦，半自助呢種最好啊！即係食唔落都夾硬食嗰啲咧，又或者要搶嗰啲，我哋唔係好中意嘅。搶到我怕食自助餐。好似賺咗咁，其實就唔係嘅。自助餐啊，又要出錢又要出力。係啊，試下隻生蠔。我寧願食呢一種半自助。哇！一定好滑啊！呢個冇嘢買，仲有冇水果要買？又有紙巾。咁啊，通常呢啲價錢咧都係均一價嘅，可能全省都係差唔多價錢，唔會話呢度特別平。咁通常咧超市自己會做特價咧，都係嗰啲水果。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哋有一次茂名買嗰個榴蓮，哇，超好食！仲有40幾公里到。40幾公里啦，去到中山啦，真係快啊！中山珠海，哇！呢個塔我哋都未上過去。啱先係塞車，我哋嚟嗰時呢度塞車塞到。南山收費站，離開江門啦。哇！中山㗎啦，過咗條西江特大橋就係進入咗中山啦。小欖啦已經，深中通道。真係快，大灣區生活圈係咁啊，就係咁簡單咯。因為啲基建太犀利啦，全部都係高架路，所以你又就係因為好多高架路啊嘛，高速啊嘛，所以咪快咯，方便。呢個新整嘅係新整，我都話呢度係新整，新嘅，呢啲高架。深路啊，特別靜，佢唔係好似嗰啲好勁態錯誤。我哋到咗中山城北啦，收費站，睇下由江門過到嚟，睇下要幾多錢？10幾，究竟係幾多咧？開咗一陣啫喎，近到咁交關，仲近過我哋去番禺。12蚊，12蚊咋？中山歡迎你啦，咁就，哇，真係好方便啊！由江門嚟中山，佢可能整到嗰條路咩？係啊，真係越嚟越方便啊！灣區生活。嗱，終於嚟到中山就用咗35分鐘。哇，真係近啊！真快，真快。35分鐘都唔使啊！如果你計嗰條橋咁計啊。係啊，同埋我覺得好慢。一落嚟就得啦。然之後呢度最多香港人知嘅地方，應該都算係。因為近啊嘛。近啊。同埋性價比咯。啲嘢食又好啦，同埋仲有一個咧就係好多路咧唔收錢嘅，似深圳。深圳又係好多路唔收錢，中山又係。觀眾終於嚟到中山啦！咁啊，充個電先啦，係咪？首先咧，我就要掃一掃呢個，用支付寶掃掃佢。咁我知道而家嘅電價咧，其實都唔算平，不過冇所謂咧，點計都平過有車㗎啦。如果我講如果啊嚇，你係可以去到今晚凌晨12點落嚟充啊，4毫幾紙啊！真係驚人啊！呢度好貴嘅，好似成300蚊咁滯嘅，但係就有得充電咯，好似喺呢度入去嘅。係咯。誒，係咪啊？好似係喎。唔係啊，有個人㗎，安住喺度，仲有呢度有慢充裝嘅，不過唔好搞夜晚嚟充電嗰啲啦。呢度係酒店入口，咁啊你可以喺大門口入嘅嚇，就唔使喺呢度入咁鬼鼠咯。因為我哋嚟過冇所謂。呢個係佢哋自助早餐嘅地方嚟，酒店好快，323房，不過應該我估喺左邊嘅320、321，應該就係呢個啦，我估。哦，322，我再後一格先啦。
323呢度，又嚟 room pool 係啦。第一個要讚嘅地方，佢唔係要插卡先有電嘅。嗱，我哋一入到嚟咧，佢就已經通電㗎啦。啊，幾好啊！呢一點，呢個咧就係沖涼房啦。每一次我都要睇啊嚇，就係呢一個。咁啊，我記得佢哋已經係鎖住嘅，冇錯係鎖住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啲裝修咧就好新派㗎咯。咁至於便呢度紙巾都有2個，可以啦，唔算太大，但係算可以㗎啦，乾淨。同埋仲有佢上邊咧係有淋浴嗰個㗎。呢度我都好注意嘅，有時候咧如果係出去好多日嘅咧，我可能會洗下條褲啊，即係底褲嗰啲啊嚇，咁就會掛住喺嗰度嘅。最好就係嗰度有一拉一路拉出嚟，咁樣條繩咁樣掛住，咁啊好快乾㗎。呢度咧又係每一次都會俾我詬病嘅，就係就張床係會睇到個玻璃咯，呢度。咁啊第二個咧就係2張床啦，雙床房 OK 啊，可以啊。然之後電視機又夠大，但係我記得佢哋係冇雪櫃嘅，係啦。麗豐係有雪櫃嘅，我睇過啦。另外仲有呢度咧，又係我其中一個中意佢哋嘅地方嘅。雖然整到懶新派咁，但係咧起碼台面係有呢啲嘅。有一次咧，我住到去好似係汕頭嗰個酒店啊，咁咧嗰度咧係台面有一嚿嘢，唔知攞嚟做咩。後尾我就知啊，原來咧係無線充電嘅。個窗紗就會自己打開。係啊，樓下就係停車，冇風景啊呢啲，唔會有風景嘅。然係冬天都要開啲冷氣嘅。開冷氣。係啊，應該開到啦。燈夠佢呢度。係。應該16夠啦嚇。呢個酒店啊，雖然咧啲裝修好新派，有時候可能未必咁容易接受到，但係咧好處就係佢啲燈真係好多嘅。唔會話有去到啲酒店咧，即係嗰種感覺好暗，冇佢呢度冇。咁啊，我啊稍作休息先，因為個車咧都差唔多充好電㗎啦。充好電之後咧就休息一下。今晚大概4點鐘出發，就係食晚餐咯。5點都得嘅，因為咧啱先睇過啦，喺度揸車食晚餐嗰度咧15分鐘，係整個旅程我裏邊最期待嘅一個就係上次去過，好似又係住呢個酒店嘅，我唔記得。去食嗰個煲仔粥咁咯。本來想去開平食煲仔飯嘅，試下中山，又走翻嚟食煲仔粥。睇下呢個深中通道後邊開通咗之後嘅，啱先係試到啦。原來咧嗰條高速公路咧係咁爽嘅，喺江門過嚟，喺條咁啊唔止30分鐘。過咗條橋就係啦。一陣就到幾快。呢度1年前我哋嚟過。仲未整好條路。1年前開始整。係啊，1年前開始整。年幾啊啦？10月份啊，我睇到。係嘛？哦，你睇過我哋10月份嚟過。10月份嚟嘅。咁啊，差唔多1年咯，啱啱好。係啦，超過1年㗎啦。係咯。當時好似唔知呢度飲茶定邊度。再前啲咁嘅，拆咗咯，飲茶嘛。唔知啊，唔拆都咁冇生意啊。係喎，你啊。而家就係咁。因為咧，好多人都講啊，中山咧發展咧，即係有利有弊咧，就係好多地方呢啲而家整緊基建，堪比廣州，甚至比廣州仲要大規模。大規模比廣州。廣州咁講。因為你廣州畢竟仲係。我仲記得上次喺呢個位度同人攝，幾鬼難行啊！係啊。上次啊。仲未整好啊！基建。上次好似係開歐拉。哦，呢度啊，盤龍酒店啊。喺度啊，係仲喺度啊！個新街市都仲喺度。係啊，嗱呢條街市。哦，係啊。之前我哋行呢條橋，同啲大貨車爭過嚟，爭到變成一車位。因為佢呢條橋肯定要擴闊啊。應該咧，可能仲有排搞喺呢邊。有排搞啊，需要啲時間。好靚啊！呢個鎮其實都。你睇啲水，哇，幾靚！有啲葱，係嘛？上次嚟咧，曾經真係想住呢邊嘅麗豐嘅，好似係。不過後期都係要揾翻嗰邊嗰間好啊，嗰間有得充電，好多貨車㗎。係啊，中山就有呢個。因為佢好多工業啊。
多㗎，中山。保持直行，所有車線都可嗰個粥店都係喺嗰個工業區啊。請減速慢行。佢係煤氣爐嘅，砂鍋煤氣爐咁。真係有排搞，你一圍住。啊！你睇下呢啲樓，呢啲新樓真係艱難。呢個新嘅呢個小區仲好啲啊！你睇冇起高樓。呢邊係基本都係工業啊。工廠區啊，捐窿捐罅揾嘢食啊！哦，嗰度已經起好啦嗱，嗰條橋上年嚟都仲喺度有啲橋墩嘅，我記得。哇！真係基建狂魔咋，真係。不過好大塵啊，因為搞緊基建，周圍都係塵。啊，好靚啊啲河涌。我哋又嚟到晚餐時間，依家夠5點未啊？啱啱過咗5點，食晚飯啊！呢度之前曾經嚟過，當時好火爆。唔知今日點？如果我冇記錯，當時好似都係一個節日嚟㗎，即係假期咁樣嘅，唔係好記得啊嚇。但係咧，今日就係一個星期五，應該咧係會幾火爆下嘅。係食咩咧？就係煲仔粥咯。嗱，咁大個煲呢啲啊，煲仔飯嗰啲煲，然之後去攞你嘅海鮮咁啊，然之後食咯。咁啊，你慢慢都諗唔到咧，喺個工業區中間咧係一個咁大嘅食堂嘅，哇！同埋而家嗰啲工人姐姐咧，仲喺度食緊晚飯，好似上次嚟都係咁噶。好早啦！上次嚟啊咁早，跟住佢哋喺度食緊晚飯咁噶。度咧你仲先自己攞一套餐具先。咧係咩咧？就好似月陳記咁樣，你係攞你嘅嘢食，咩一碟一碟幾錢啊計數，然之後咧佢係會有寫住幾多錢嘅。咁啊，大家攞完你嘅食物啦，咁啊翻嚟喺個粥度煮咯。我咧有幾樣咧嘢已經係睇啱咗㗎啦，譬如好似呢啲貝咧，呢啲貝類，或者有魚啦、魚片啦，仲有生蠔添。呢邊呢啲係都係魚嚟嘅，蝦啦，蟹啦，一碟碟嘅蟹啦，3點蟹。又或者呢度會有肉丸嘅，呢度肉丸，哇，肉丸粥好食啊！價格先，首先咧，好似呢種圓碟咧係5蚊一碟嘅，呢一種嘅碟咧佢係10蚊一碟嘅，於面前呢一種咧係13蚊一碟嘅，亦都係最貴嘅一種嚟㗎啦。你好似有新貨上喎。另外咧呢邊就最火爆嘅蝦咯，要排隊嘅。咧係好火爆啊，要排隊嘅。咁啊，我攞碟蝦你應該係。不過咧就係我哋第一輪嘅食物啦。咦，有肉丸啦，有蝦啦，個蝦都幾生猛嘅。咁啊要等嘅咯。咁啊除咗呢個仲有瀨尿蝦嘅，我冇要瀨尿蝦。要瀨尿蝦嘅。可以再要，放心。仲有蠔，咁啊啲10蚊，呢個13蚊。下邊咧係呢種明火嚟㗎，咁啊當然啦，你係可以校下嗰個速度嘅嚇，校速度喺呢度，等粥滾，咁我哋就可以嗰個撈都未攞咧，我去攞，咁啊因為咧而家天氣比較凍啦，食呢啲係最好嘅。上一次我查過資料係10月份嚟嘅，應該係國慶節過咗之後嚟嘅，好熱，依家嚟最好嘅。好啊！呢種氛圍最好嘅。咁啊汽水咧就自助去攞嘅。如果夏天嘅話，我哋上次嚟係啦，夏天喺外邊仲有賣檸檬茶㗎，而家都有啊。不過咁凍天氣就都唔會飲㗎啦。而家煮緊個蝦啦，哇！係啊，仲喐緊㗎個蝦。夠新鮮啊！越嚟越多呢種自助火鍋粥啊！自助火鍋咧，其實就並不新鮮，但係用粥底嚟做嘅咧，就係好歡迎啊！好食客好青睞嘅。咁啊，最緊要咧價錢夠平，因為月陳記啦就係
最主要嘅喺楊濤廣場嗰度啊，排長龍啊長期。咁啊，而且咧佢有好處咧就係豐儉由人，就算你食得唔係好多又得，食少少又得。佢嗰度滾啦，嗰度已經滾瀉啦。哇！但係就要注意呢樣嘢咯。可能煮完一輪要熄咗火先得啦。我熄咗火啦喎。係熄咗火啦，佢已經呢度啲蝦相信都已經可以啦。仲爭少少，我好中意食呢款蝦。哇！咁啊，自己控制火候嘅好處咧就係唔會炸型啦，唔會話師傅你煮到咁樣唔好味咧，粥底就最好嘅。咁食完之後咧，仲可以食翻個粥底，又夠清淡咧。咁當然啦，你食到好唔清淡都得嘅，因為嗰度可以有醬汁去調到好刺激都得嘅。我呢個咧就調到一般刺激啦，有啲薑蓉，冇要蒜蓉啦，豉油油。啲咧就清淡啲嘅，有啲葱啊咁咯。我咧就可以食呢個啦嚇。同埋咧，即係首先咧你要搞清楚，因為一分錢一分貨嘅。咁佢嗰啲貨咧唔係話好極品啊，可以賣好高價錢，因為好似我而家食緊呢個蝦咧，10蚊佢係會有4到5隻嘅，而且佢哋每一碟咧佢都係會過稱㗎。咁10蚊你想點啊？係啦，外邊12蚊一碟咯。我見佢哋啲姐姐都係食呢啲蝦㗎喎。好樣，因為佢無他嘅，你睇住佢喐嘅，你唔係睇住佢死㗎嘛。又唔使話好似嗰啲咩17蚊自助餐咁樣去搶啊，冇必要啊！呢啲食一碟計一碟，食一碟計一碟。係粥底幾錢㗎？粥底好似都要錢㗎。可能咧好多附近工廠開工嘅人啊，過嚟呢度食就大旺咗佢，我估啊！呢度近南沙，佢嗰啲水產咧係幾多選擇嘅，幾新鮮啊！睇住佢喐嘅，再點啲醬汁，美味，幾好啊！可以啊！因為食呢啲大頭蝦好怕佢唔新鮮咁，但係你睇住佢新鮮，哇！好辣啊個辣醬真係。有啲山州。等講話近南沙，口講無憑，睇地圖最實際。咦？點解呢度有條地鐵嘅咧？呢條地鐵係邊度咧？呢條地鐵咪廣州地鐵啦，萬頃沙地鐵站。好快過去。係咪？萬頃沙地鐵站喺呢度過去。我講揸車。揸車35分鐘，而且有一部分係塞車添。35分鐘就過到南沙啦。到咧一過完條橋，橫瀝橋已經係南沙啦，咪融為一體嘅啦。中山同南沙已經。深中通道咧已經有一段係開到去南沙，上次我哋都經過啦，係真係好快。包括今日亦都係，我哋喺嗰個江門過嚟，全部連成一片。江門過嚟嗰度所以咧，即係其實我係唔係好認同呢句説話，但係南沙咧將會係大灣區嘅核心，其實我都唔係好認同。但係咧，事實上將個交通軌道網連埋一齊之後咧，又不得不承認好有機會變成咁嘅。接落嚟試下個生蠔抌埋入去。如果咧可以再打個生雞蛋落去，咁就完美。但係好似冇呢個選項，等我浸下先。次嚟咧係想睇下究竟對比上一次有冇咁熱鬧？暫時嚟睇咧應該係有嘅，我覺得係。上次係好火爆，今次咧就不落下風啦嚇，只能講係。有小情侶過嚟啦，有一家幾口過嚟食啦，有同啲朋友過嚟㗎啦。因為可能隔離啊開多咗幾間啊，咁啊肯定係會吸咗啲流量去㗎啦。咁啊所以可能冇之前咁火爆咯，但係都一樣係咁多人嘅。包括先頭我哋過嚟嘅路上咧，見到咧好塞車，晏啲可能仲塞。
蝦真係好食，但係咧用粥底嚟煮蝦真係唔係一個好明智嘅選擇。粥好食。咁啊好期待最尾食個粥咯，係啊。係啦，半自助呢種最好啊！即係食唔落都夾硬食嗰啲咧，又或者要搶嗰啲，我哋唔係好中意嘅。搶到我怕食自助餐。好似賺咗咁，其實就唔係嘅。自助餐啊，又要出錢又要出地。係啊，試下隻生蠔。我寧願食呢一種半自助嘅。一定好滑啊呢個，但係要放涼一下先得啦。唔好煮咁耐，煮得耐就唔好食㗎啦。有渣。聽日我哋去邊話？食燒鵝啊！港口嗰邊係嘛？暫時係咁計劃咯，聽日再算啦。試下個生蠔先。哇！火候控制得恰到好處。佢又唔會咧，呢個貝柱太大嚿，我又好怕，即係變到好老咁樣，冇並沒有嘅。一落咗啲菜咧，嗰個粥底啊就會變咗味，所以咧蔬菜係會留到最後嘅。一輪先攞。係食一輪先至食到最後啦，先蔬菜。蔬菜完之後咧，咁啊菜粥咁樣嚟食個粥底咁咯。記得係有高㗎，真有高㗎。不過就即係可能啲時間啊遠學咯，有啲正常啦。遠學係因為佢嘅日子問題。係季節問題。用粥底咧嚟食呢啲咧，咁佢啲肉類啊係會更滑㗎。呢個咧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係順德人發明嘅嚇。食嗰啲火鍋肉咁咪，試下點下個醬汁啦。佢醬汁都幾辣嘅。好滑。都唔使點啊。好處係咧，啲煲係你自己嘅，咁你中意夾啊食下唔啱就夾翻落去再浸過，其實冇問題㗎。因為佢喺個棚度啊，半戶外，所以咧可以用明火。我哋翻到廣州嗰啲咧，佢都係已經做得好好嘅，但係咧只能係用電磁爐嘅。係得呢度明火。係啊，食過咁多檔都係呢度明火。但係炭爐雞煲食極都係雞。係啊。感覺上係真係越嚟越多人啦嚇！今日星期五有呢個原因，就到肉丸啦。我打算落晒啲肉丸落去喺呢度，肉丸。咁啊呢度老婆食咗半咯，咁啊係嘛？未食啊？未食得哦，未食過。肉丸啊要熟好多先得㗎嚇，就唔能夠爭少少啊，冇得妥協嘅。啊，慢慢逐粒逐粒揼落去，好似我咁。咁啊〜滾咗啦，係啊，去攞啲啦，攞啲睇下攞啲咩食啦。嗰啲海鮮啱買翻嚟啊！哦，啱到貨。呢個肉丸烚落啲唔怕㗎嚇。接落嚟咧，老婆攞咗呢個啦。咬我。俾人咬添啊！就係呢個瀨尿蝦啦。哇！個畫面過於精彩。有黃腳㗎喎呢啲。黃腳嘅呢隻係。黃腳㗎喎。碟都有10隻8隻啊，有啲大有啲細啦。嗱，好似呢啲咪細啲咯，係嘛？咁啊亦都有啲大㗎嚇。佢會過稱啊，佢唔係過稱㗎，碟都差唔多。但係重量係一樣，其實咧揀全部都大啲嘅會好啲嘅。肯定都有大有細嘅，咁就你要自己睇住。邊碟大邊碟靚就自己攞邊碟。自己喜歡邊碟攞邊碟。睇住佢慢慢熟。我覺得可以再要一份牛肉，不過前提係先食晒呢堆再講。幾多肉丸？我肉丸應該都冇攞錯啊，10蚊一件。肉丸得唔得？肉丸未食啊，肉丸。誇張你啲肉丸，你使唔使俾啲我？嚇！成兜都係肉丸出去。係啊，哎呦，俾啲你啦。呢兜肉丸粥應該得啦吧？仲有少少粉紅啊，都係好中意。肉丸我滾下先。同埋我好似等咗個生蠔落去。自己食咪冇所謂啦。不過咧肉丸咧，啲蟹啊，今日係凍蟹啊。係啲蟹唔靚。我見到有一位女士喺度食緊啲蟹啊，好靚嘅。咁但係咧，及後我去睇啊，諗住攞啦，唔得，好細隻㗎。隻生蠔，哇，熟晒。
都冇所謂啦。好老嘅生蠔。好食啊！一整到有嘅。食肉丸呢度咧近呢個自己加粥嘅地方，可以自己加粥，但係如果唔夠嘅話，即係真係好唔夠咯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盡量唔好加，要加得加少少好啊，沖淡咗嗰啲味咧，咁浪費。肉丸粥咁樣畢少少落去。佢呢啲都係冇米粥多嘅，因為如果米太多嘅咧，佢係好容易係啦，好容易黐底嘅。咁啊，熄埋火佢咧佢係可以加少少鹽嘅。哎呀，唔夠手長。鹽咧就唔好擺落喺度滾，擺呢度啲啲咁得啊！呢啲天氣凍凍地幾好啊嚇。其實再早幾日嚟仲好，不過趕唔切啫。係啊，已經食到原先我嗰件外套，我諗下都擺架車度嘅，唔使着上。嗱，啲肉丸咧切到細細粒咪好啊。哇！可以啊，個肉丸。標住煙嘅。個肉丸咧原先已經有味道嘅，咁啊調過味嘅，都彈牙嘅。呢啲咪好咯，即係10蚊一碟咁啊。係啊。一碟都有幾多隻啊？你嗰個有幾隻啊？唔知啊。我嗰度攞4隻。10隻8隻啦。咁佢呢度咧，即係佢按稱嘅。佢就唔係話靠好多唔同種類取勝，而係以品質取勝。不過食完啦，真係好與眾不同，我非常之好啊！接落嚟到瀨尿蝦，接落嚟到蝦，咁咧蝦咧食海鮮粥咧就又愛又恨啊嚇！因為佢嘅全部都黐滿嗰啲粥，嗰啲一粒粒嘅嗰啲米粒，得個搣開咗再講，終於搣開咗一隻啦。其實啱先我已經食咗一隻啦，真係搣得唔靚，好甜好甜。非常鮮甜，因為瀨尿蝦係冇一樣食嘅。蝦裏邊咁多品種，最似蟹肉就係瀨尿蝦，但係亦都係最冇肉咯。但係最鮮甜咯，係咁嘅。仲有栗子啦，呢個煮好耐㗎係嘛？係啊。而家等落去都啱㗎咯喎，等一半落去就啱啦嚇。然之後咧，佢哋已經攞咗一啲蝦同埋一個蔬菜咯，咁啊攞一半，蝦就等緊先。接落嚟咧，又到我嚟攞啊！菇菌我唔要㗎啦嚇。後邊咧，我記得先頭有啲肉都好靚嘅，呢度就好多菇菌，貝類我都唔要㗎啦。同埋仲有呢度咧，就出咗好多蝦，哇！好多好多，仲有魚添喎，又或者呢啲細隻嘅蟹咧。有啲大隻嘅大閘蟹咯，上邊仲有豬肉，呢個應該係豬肉。我係想要碟牛肉嘅，上次食過好似幾好，一碟好多嘢啊，魚啊、鱔啊都有。冰箱嗰度嘅。要慢慢去發掘咯。蝦嗰個瀨尿蝦係幾好嘅，就係摸起身麻煩啲嘅。今日食咗3款蝦，正啦。咧就等佢喺下邊烚下先，咁啊落埋啲海產。哇，仲喐添，等佢慢慢變熟，咁就得㗎啦。老婆喺度試緊啲牛肉，佢話點解唔攞多碟？但係佢而家又喺度話緊，點解會咁厚嘅咧？我又唔知，試下先啦。覺得我又老啊！講到咁好，又試一件啦。佢有得揀厚同埋薄嘅。啊，有嘅揀厚薄。有嘅。我呢度本身唔係好多粥嘅。慢慢浸熟，我係比較喜歡慢慢浸熟。到瀉咁滯咯喎，哇！好期待最尾嗰啲粥底嘅。其實如果你食得到嘅咧，每煮一次食物咧，你都再食少少粥，咁亦都係一個唔錯嘅方法嘅。睇天氣啊，好似而家嘅天氣咁樣做係冇問題嘅。試下件牛肉應該得啦吧？哦，老婆話好好喎，試下先。
真係好好，係果然不錯啊，果然不錯。但係你要分開嘅啫，呢度係2件嚟嘅喎，係嘛？1件嚟嘅啫，2件嚟嘅。呢度已經越嚟越多人，因為過咗6點鐘收工時間已到，啲人咧收工咧就過嚟食粥、食海鮮啊、食晚飯，同啲朋友小聚咁咯。呢個咧就新鮮滾熱辣嘅海鮮粥啦，嗰啲粥底咧有顏色嘅，食埋呢輪肉啊已經夠啦，已經嚇夠啦。牛肉咧雖然話切得好薄啊，切到好薄啊，好大塊啊，啖肉嗰種，但係咧好夠牛味，一路咬一路有肉味。同埋咧，佢冇乜點熱嘅，殺緊菜啦。咁咧呢度海鮮粥咧就已經準備好啦。呢個啱啱睇住有老闆娘畢出嚟嘅新鮮到貨，聖子睇下唔攞去炒啊，咁樣食得唔得啦？新鮮就冇問題嘅，因為呢啲都好難新鮮嘅，老實講。都唔係咩貴價貨，但係咁樣煮都好喎。但係個栗子佢又喺度研究緊點辦。但係我又唔想話繼續煲佢又唔話雪藏住嗰種嘅，係啊！我哋都成日食啲味海鮮啦，飽滿嘅都係食得過。再點埋少少嗰啲辣醬。非常好，咁啊當然啦，梗係唔夠生蠔咁 juicy 咧嚇。最後終於得到一盤牙膏味嘅粥啦。咁啊，同埋老婆咧試過，佢話啲風呂好好食。呢個係嗰隻咩菜？呢個叫咩菜？薄荷啊！好難撳。香花菜。我決定先食咗啲風呂先啦，再決定食唔食嗰啲菜咯，應該都冇乜問題嘅。睇過會唔會好似鹹蛋黃咁咧？裏邊係好似鹹蛋黃，但係外邊咧係好似有個牙膏啊或者香口膠咁啊。價比非常高，100蚊2個人，咁同埋真係好火爆。你先頭我哋都張相張完，雖然你係火唔火爆同我又冇乜關係嘅，佢火爆佢嘅事，但係真係堪比上次嚟嘅時候咧，上次會再誇張少少嘅，係有人要排隊嘅，今次咧就唔使啦嚇，就僅此而已咯。食得好開心啦！又有家庭聚餐嘅，又有親朋戚友小聚各種咯。同埋我哋一走咗，有人坐咗呢個位咧已經，仲話想買啲檸檬茶飲下添。我又覺得奇怪，佢仲想飲檸檬茶添啊！唔好呢度有好大桶啊，9蚊9嗰種係嘛？可唔可以唔好要咁凍咧？有好多口味嘅喎。一桶啊！係啊，一大桶唔係一桶，9蚊9，唔到呢條街會咁旺啊！好多中山人專程過嚟食啊，甚至有啲南沙啊過嚟食，都唔係冇可能嘅。實在火爆咧，嗱嗰隻唔一桶咯，就係嗰種啊，啲嘢飲得晒啊！我哋要攞車咁啊，去商場行下啦咁樣。即係咁樣噶啦，因為咧你冇辦法好似有啲步行街咁行下嘅呢邊。7點鐘食完，而家個個食完就行啦。好在係有依個功能。
附近全部都係茶檔，檸檬茶檔。啊！你呢度都停滿喎，呢間都一樣。幾間都好火爆係啊嘅。嗱呢度啊！呢間差啲，呢間爭啲啊。呢間新嘅，但係一樣有人。係，估佢唔到喎，呢度3間都可以。嗯，最新嗰間咧就人少啲。爭啲。係。走左車不過呢啲嘢都係食個氣氛啊。轉左，你睇下啲工廠都仲開緊門。轉左，梗係啦，做到唉，24小時連梗係續轉嘅工廠，有單兩邊都係啲工廠，係呢度就係一個工廠區。工廠區嚟嘅。前面經過橋梁，請小心揸車。不過嚟呢度食啊，真係啊，就比較麻煩啲係。開車就冇問題。繼續直行1.2公里。我哋終於翻到嚟酒店附近，隔離仲有個咁嘅酒店，真善美。呢個係酒店嚟嘅。轉左，然後走最右車線。唔係嗰度啊？嗯。係啊，紫荊廣場、大信新都會全部一齊嘅啦。你停架車去紫荊廣場嗰度睇下。哇！啲貨車多到你睇，係啊，冇得停嘅喎，啲貨車多到。所以點解會？唔係你中山要出口噶嘛？啲啊，靠旅遊業啊唔得嘅，點都要靠工業啊。工轉業大國左，嚟嘅然後走我哋係。最右車線。好，摩托大軍出現。同埋唔好以為而家好熱，其實咧7點半。係，而家係晚上7點半。不過一年之中咧，最夜就今日啦，個天黑得就唔同晒啦。先頭嗰度梗係冇鋪啦。我啱先嗰度係交界處，係啊，屬於佢嘅邊皮位啊呢度。就市中心大商場周邊，係啦，呢度啊，嗰啲養料、係啦，打鋪都開得幾多。餐廳啊，咩飯堂嗰啲茶餐廳、係啦，藥房賣衫寵物嗰啲。醫院賣衫嘅、整頭髮嘅。啊，大型嘅商場嘅當地，然後到達目的地。呢度啊商場。紫荊到達廣場。紫荊廣場停車場附近，目的地喺你右邊。本次導航結束。終於我哋又嚟行下商場啦，咁啊睇下個商場熱鬧唔熱鬧？呢度負一樓啊，當然唔熱鬧。我哋上樓上睇下，同埋隔離咧，好似係有大信新都會。哇！呢度唔熱鬧得好交關啊！有啲小朋友喺度玩呢啲單軸溜冰鞋啊，兩邊咧就似乎熱鬧啲。咁其實咧，我哋之前都講過，究竟啊〜雖然唔好話經濟好與差呢一樣嘢，因為人咧，尤其我哋廣東人咧，經濟幾差都要食嘅。經濟比而家差嘅時間都見過，都係餐廳係好火爆。不過有個少少唔同嘅就係，你話如果經濟差嘅時候咧，可能就食得冇咁好，平價嘅餐廳咧就更為火爆，譬如好似先頭嗰啲咁啊。但係如果你係經濟好嗰啲咧，先頭嗰啲餐廳咧，反而冇咁多人啊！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呢個觀點咧？呢度有個大嘅賣呢個運動用品城啊！佢啊就係最中意呢個牌子啊！哇！要買羽絨啊！我哋馬來西亞都唔使買羽絨啦，我哋已經訂咗票去馬來西亞啦。仲有20日就出發啦，好期待，帶埋啲狗狗入嚟添啊！哦，真羽絨喎，同埋都幾多人㗎啦，個商場入嚟買嘢係啊，平嗰陣咧個個都搶住買㗎啦，咁大羽絨幾錢啊？120蚊咋，120蚊嘅，200蚊就抵啊，200蚊抵買，咁大件，又厚又大件，而且咧一睇原來係。200蚊係南海女水產嘅，即係點都係廣東或者中山嗰啲嘢保證啲。冇錯。
因為幾大件衫我上網買過衫啊。都有時候要火眼金睛啦。唔係你盡量唔好白揀外省嘅，係揀翻廣東嘅。係廣東生產嘅出口嘅品質都冇錯。哦，呢個新龍沙西添，芳村做嘅。幾間廠。係啊，買到啊抵還抵啊！去馬來西亞係唔需要着呢啲，同埋就算唔關馬來西亞事都好啦，一年之中着唔到幾多日嘅啫，我哋係。但係咧，如果好似先頭我哋睇見商場裏邊咧，好多人咧，佢哋係外邊嚟做工打工嘅，咁啊過年啊，咁啊梗係買件靚衫翻去着下。喺外省凍嗰啲好多啊嘛，湖南啊各種嗰啲啦。我哋去過湖南啦，係凍啲嘅，就行商場。感覺上即係先頭喺停車場嗰層冇人係好正常嘅，呢層多人嗱，又有超市嘅，我知道。就算化妝品都係有人行下噶嘛，唔係話淨係燈都熄埋，都蝕埋電費嗰種嘅。可以啊，係啊，奶茶店咪又有人排隊。咁呢個咪奶茶店啊？應該係啦，蛋糕店蛋糕店仲要排隊添㗎。唔差。除嗰啲樓喎，唔差，嗰啲太大筆消費啦嚇。咁就啱又有嗰啲唔知咩經濟榜啊嗰啲咧，講中國嗰啲鎮邊啲鎮排名啊，咁啊頭22位裏邊咧，着咗20個都係廣東省嘅，咁啊亦都係包括三角鎮呢度㗎。鎮嚟講，你係可以見到有周大福啦，嗱，仲有咁大個手機店啦。其實係幾好環境嘅，我覺得。咁你話又咪好似先頭喺餐廳嗰度咁樣係平價嗰啲先火爆咧？永遠都係咁啊！其實我哋都經歷過經濟好嗰陣啦，嗰啲樓價飛漲嗰個年代咧，咩嘢都貴。咁我哋呢啲要過生活㗎嘛，其實咧都係去買翻啲平嘢嘛，永遠都係啱啊買平嘢。有聖誕老人啊擺翻，咁啊好啦。都唔知點解嘅，呢個叫紫荊廣場啊，有百佳永輝添，可以行下，係啊，周圍行下啦，推唔推架車仔啊？又或者有榴蓮啱啊，買個榴蓮啦嚇。不過都唔使啊，我哋仲有20日就去馬來西亞啦。我又唔信馬來西亞嗰啲嚇，梗係去到馬來西亞先食啦。冇錯，冇理由呢度好得過馬來西亞嘅，講你都唔信啦。商場都多人，超市呢度係嘛？都係有人賣嘢，幾好。唔係想象中咁，不過咧就有一點咧就係咁嘅，今日星期5嚟㗎，今日星期5嚟。我哋有冇嘢買？仲有冇水果要買？又有紙巾。咁啊，通常呢啲價錢咧都係均一價嘅，可能全省都係差唔多價錢，唔會話呢度特別平。咁通常咧超市自己會做特價咧，都係嗰啲水果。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哋有一次茂名買嗰個榴蓮，哇，超好食！即係洗髮水啊，千祈唔好以為嚟到鎮下邊就冇好嘢，你有錢一樣買得到啊！有啲牌子都唔差嗰個。好啊，中山咧係化工嘅即係日用化工啊嚇，一個好多廠喺呢邊嘅。譬如話我哋平時用咧以前就叫做黑人牙膏，而家叫帶來牙膏嗰個咧，其實都喺中山做啊。又或者有啲髮蠟咧，都係中山生產嘅。我仲以為咧，香港嗰位好可愛嘅男士出到自己嘅牌子賣到嚟中山啲，唔係睇清楚啲，係美圖，好出名嘅呢個牌子都，不過係廣州嘅。雞蛋都係21蚊，同我哋去西朗市場都差唔多，我哋都要買到23。哇！全部都係蛋糕啊，要好有信心先得。咩價錢啊？12蚊吧。又或者有呢啲芝士蛋糕，仲有呢個添。嗰隻蘇打水。係啊，2.9蚊喎，攞啲啦。唔係啊，如果你抹有蔗汁就好啦，出邊。冇啊，同埋仲有隔離呢個泰國嘅汽水啊，幾耐未見過啊！攞咗都冇用喎，大佬，點開啊？要開，有啲牙嚟開啊！今晚唔飲，聽日翻去先飲。咩自有品牌？即係呢個提子汁，佢講嘅係
我哋買咗呢個啦，超市買完購物完，哇！對面嗰個樓盤咧，雖然係好遠啊，全部住滿咁滯，都不落下風。仲有好多人喺度剪頭髮，快剪咧。我上次去香港見到，其實原來香港都係有嘅，唔係淨係。都唔係貴嘅，我唔記得幾錢啦。唔係貴㗎，唔係貴嘅。整髮啊貴。係一集就同大家講過呢個 BOC Pay 可唔可以喺內度付款咧？咁商場就肯定可以，好暢順。係掃邊個碼咧？係掃 WeChat 嗰個碼，有得俾你揀點樣付費嘅，你揀翻微信咁就得㗎啦嚇。好啦，我哋都翻酒店啦嚇，翻去休息下，聽朝再有後邊嘅打算。幫忙 share 我嘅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哋點個 like。下集見，拜拜。下一集我哋會繼續留喺中山嘅。我記得好似上次係咪喺度買件衫咁啊？係咪？好似係喺度買過。我諗唔到呢度咧，仲有咁大嘅聖誕燈飾，咁幾好啊！其實幾旺嘅。先頭我哋食晚餐嗰度咧，係因為好近嗰啲高速公路啊，所以啲貨車來來往往，啲鋪頭梗係唔開燈啦。係，但係呢度唔同啊！呢度大家要記住，呢度係個鎮嚟㗎咋。呢個係鎮嚟㗎咋，又有屈臣氏，我記得先頭對面嗰度仲有星巴克㗎。咁但係始終都係即係工業比較興旺啊，所以係好多貨車嘅，好多。咁又有超市，今朝經過蜜雪冰城、六福珠寶，呢個叫紫荊廣場。樓上咧仲有粵菜餐廳啊，不過唔上去啦，我哋都攰，翻酒店休息啦。呢棟樓咧就係上邊睇到啦，大信新都會嘅一個商場嚟嘅，夜晚多人行啊。前邊咧仲有便利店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呢度啊，仲有便利。轉右專用道，你回數啊50米轉右。即係而家經濟係差啲咧，經濟如果好啲嘅話，嗰啲咁嘅回數爆嘅滿人啊！知嗰邊食燒鵝啊，我記得嗰邊松皮棒啊。